我前幾日連過你㗎，我依家都係好唔開心啊！我之前同你未有化石咗啊，我未有化石咗。咩事咧咁？我同你講下啦，因為我之前唔係同你講過前幾日咧，講過我同我老公嗰啲嘢啊。咩嘢？依家我想嗌佢過嚟練下。我同你講下，即係就係咧，上次就話我嫂啊，我嫂要放試管個 BB， 然之後咧嗌我老公借錢，佢唔借。依家我想嗌佢過嚟你呢邊，嗌幫調解下，因為佢好你嗌邊個？你嗌你阿嫂定係嗌你哥定係嗌邊個？嗌我老公。調解啲乜嘢？調解下我哋兩個之間嘅嘢，我哋兩個嘅感情。咁你好似係之前你係因為係咩問題啊？你阿嫂要去做試管係咪？你阿嫂係好似係生咗三個女係咪？後尾係打咗2個 BB， 係。後尾打咗2個 BB， 生咗3個女之後又陀過2次，照過都係女嚟嘅。對，冇錯。然之後就打咗佢，你阿嫂就唔願意自己有 BB 係咪？我而家問你，係咪？係啊，佢唔受自然懷孕啊。佢唔接受自然懷孕。然之後咧，佢要求你阿嫂話，你阿嫂話乜嘢咧？你阿嫂話要求要試管，要一次過，如果唔係就唔妥啦，算數啦，係咪？係咪咁啊？冇錯。然之後你走去偷偷地，唔係你走去要求問你老公攞20萬，係咪？攞20萬去借俾你個大佬去做試管，係咪咁嘅？係嘅，冇錯。然之後你自己陀咗 BB， 你自己激動得滯，你走去打咗個 BB。係啊，所以就因為呢件事啊嘛，因為呢件事佢一直都同我翻去之後一直同我冷戰啊，依家都冇理過我喎。咁你又約咗你先生上嚟傾？係，我話因為今日無論如何你都要俾翻個態度我啊，我咪約咗佢上你直播間咯。你叫佢連麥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叫佢連麥，你連下佢啊！你叫佢匿名連啊，唔好唔匿名啊，叫佢匿名連。明嘅，我發個信息俾佢嗌佢應該佢連緊噶啦，你幫我連下佢啊！我而家見唔到有人連，你而家可以叫佢連，係冇人連麥嘅，冇人申請連麥嘅。你叫佢如果要連嘅咧，就而家連上嚟。我打個電話俾佢。啊，你稍等一下啦。嗱，我等等你啊嗱。你幫下我啦，佢好信你啊，知唔知啊，小圓姐姐？你開啊！你連佢啊！你連佢啊！小圓姐姐你好。哦，倒數第2麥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2麥嗰隻嘢出聲。倒數第1麥。小圓姐姐啊。倒數第2麥嗰個女嘅，倒數第1麥嘅，咁咪應該係你啦。哥哥你好，你係同上邊第1麥嗰隻嘢相識嘅係咪？係啊。唉，我真係好攰啊！老公啊，你嚟咗。我對你咁好，點解你仲要咁樣對我啊？講真，我真係依家我唔知點樣同你再過落去，我冇辦法，我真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咧？你講啊，妹妹。講多次，你點解咁？你講實話，咁你點解咁對我啊？你當初你追我嗰時，你都話一世對我好㗎，你有冇做到啊？我流產，你都唔嚟睇下我，你仲話咁你有冇當我係你老婆啊？咁我反問你一句啊，你有冇當我係你老公啊？你都知道我大你幾年㗎，你知道我有幾想要呢個㗎，你都坐咗幾個月㗎啦。你為咗逼我攞呢20萬出嚟俾你哥，你去留咗佢，我開始以為你係講下㗎咋，我冇諗過你真係將我呢個期待咁耐嘅，你居然將佢留咗佢，你個腦係點諗㗎？咁我當時留個 BB 都係你逼我㗎嘛，咁我都有咗3個月，我好心切㗎嘛，咁我嗰陣時我求你，嗌你借20萬俾我哥做試管，但係你諗都冇諗，一口就拒絕咗都算啦，仲話有錢都唔借，有本事你就去攞，係咪你逼我㗎？咁係你絕情先㗎，咁我住院藥物過敏嗰時燒咗成個禮拜，你影都冇一個。我搬翻外家1個月啦，你一個電話都冇。靚女，你唔好喺度扮可憐啦，扮到喊苦喊花。依家好，你企喺男人嘅角度，你有冇企喺男人嘅角度諗下？你成日就怪我打咗個 BB， 咁你有冇心赤過我啊？點心赤你啊？打咗個 BB， 你有冇心赤過我啊？點心赤你？我點心赤你啊？
你真係你為咗你嗰20個啊，連我哋骨肉都唔要啊！你有冇心痛我㗎？你哥要仔咋，唔關我事㗎。佢自己唔生性爭落嘅外債啊！你大嫂打胎打到要做試管，憑咩要我攞20個出嚟填你屋企嗰個無底洞啊？我唔借就係我狠心，就係我絕情係咪？所以你而家就係幫我攞錢出嚟係咪？好傷身體㗎嘛，咁我都算係坐小月㗎，你睇都冇嚟睇過我。呢個冇人睇你㗎，呢個係你親手自己打咗佢㗎，係咪啊？你將我哋個仔打咗㗎，你仲想我學以前咁樣氹你咩？我想你幫下啫，我當時只係想你幫一下啫，佢又唔係攞去賭。嗱，你聽聽，嗱，你聽聽先，妹妹，你聽佢公道話先啦，阿 wing 哥，你講下。你聽我講下先啦，你兩夫妻靚女，你有冇企喺你老公嘅角度去諗嘢？你唔好咁任性啊！你唔好一日咁為咗你屋企，而要你老公去不斷咁為你屋企去付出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老公嘅人嚟㗎，你老公都有家庭㗎。淨係你屋企先係家庭，咁你老公個唔使過嘅咁啲生活。咁佢都冇企喺我個角度為我考慮過嘅啫。你個角度你咁考慮，你要為先為咗你屋企係諗先得㗎。啊，你唔好淨係為咗你屋企諗完先到你老公去諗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兩個人兩夫妻過嘅生活，你屋企就係屋企咁，你老公你大佬為咗生個 BB。去做人工，你借20萬呢個生，咁你有冇考慮過生咗出嚟點樣養啊？呢個先係大問題啊！淨係成日諗住去生，咁俾咗20萬你做，咁你生養唔養得起啊？咁多個，佢有能力點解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，大佬？我哋係嗌佢借㗎咋，咁我老公又點解有能力就要幫你？幫你都要諗原則㗎，唔係話無底洞咁樣幫你㗎嘛？你要明白先得㗎。如果身為我係你老公調轉，我老公話絕對唔會。唔係無底洞㗎，我大哥有做嘢㗎，咁我大哥都有做嘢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只係嗌佢借㗎咋。有做嘢還有做嘢啊！人哋你已經踩中你老公嘅底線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未落個細路仔之前，乜嘢都仲可以有商有量可以傾。你而家踩咗你老公嘅底線啦，一個男人嘅尊嚴啊！你老公都話大你幾年㗎，你老公好想要細路仔啊，知唔知啊？係你斷送咗呢一段感情啊！我當時係同佢商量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同佢商量，但係佢好拒絕咁，諗都冇諗過咁。有好多種方法。好心赤㗎，我心都死咗㗎，我都幾。你唔好喺度扮嘢啦！你唔好喺度扮嘢啦！你唔好喺度扮嘢，你完全就係企喺你屋企你知唔知道我真係好想要呢個小朋友㗎？你有冇為過我哋呢邊諗過㗎？你唔好喺度扮嘢啦！外家嘅嘢啊！你當時話你喜歡就打，你知唔知我心都好赤㗎？呢個都係我細路仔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點解你係細路仔？點解你要打呢？我問你。咁你都知道係你嘅細路仔，你心赤嘅，點解你要打呢？我問你，妹妹。你唔好喺度扮嘢，你睇企喺你個角度。對我都好錫我嘅，咁我從來係咪咁絕情咯？當時佢咁絕情咁就話。咁你中意你咪去打咯，反正我就有錢我都唔借噶啦，我咪攞笨笨咯，嗰陣時已經。你嬲你都唔可以攞條生命嚟作開玩笑噶嘛，姐姐，你嬲你自己作踐自己，你唔痛嘅咩？你唔辛苦嘅咩？你而家你痛，你要話俾你老公知你要去痛，你等個老公去錫翻你，你覺得講唔講得過去啊？你痛唔痛啊？痛啊！我當時我喺醫院嗰度藥物過敏啊，你知唔知又發燒又咁？咁你發燒係邊個攞嚟噶？我想問你，你發燒係邊個攞嚟噶？係你代你嘅，我舉手，姐姐我作為聽到佢咁講，姐姐你停一停，我就諗住等佢心痛下先知道。姐姐停一停㗎，我身為一個女人我睇唔起你啊！你道德綁架緊你老公啊！你傻㗎，揾啲生命愛嚟作賭注啊！而家搞到咁樣真係，如果我係你老公，真係你死你賤啊！你用你自己小朋友去道德綁架你老公去借錢俾你大佬啊！即係學上邊啲人話齋啊！你老公你大佬咁難賭啊，還得起咩？你咁任性嘅借㗎咋？我咁借佢還唔還得起先？人啊嘛，咁激。姐你嫁咗人㗎啦，外家嘅嘢你唔應該咁參與咁多㗎，唔關你事㗎。佢話唔起，你點對得住你老公啊？明還啊？點解還唔起咧？咁我爸又做緊嘢，我哥都有嘢做嘅。
咁一世人兩兄妹，咁你唔幫下，咁求鬥呢個女，過嚟㗎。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女人一直都自我為中心，好強嘅。阿姐姐啊，我地球啲人為咗佢而戰嘅，我同你講。阿姐姐啊，姐唔知係錢係另一回事，而係你太幼稚同埋太白痴啦！你揾一條小生命嚟作賭注，我係呢條係你老公生命嚟嘅喎，係生命嚟嘅喎，一條生命嚟嘅喎，我唔明白你點解可以狠心到咁樣嘅喎？只得20萬，值得20萬咁少。咗啦，咁受傷嗰人你咪接受翻咯？你做乜要求你老公睇你啊？係你自己嘅決定嚟噶嘛，係嘛？我真係唔想鬧人噶，我真係聽到人咧，佢咁樣嚟道德綁架你自己老公，你癲噶？你不配為做人母啊！你第日唔會有得生噶，你知唔知有可能？唔係噶，我都冇落過，我就第一次噶咋，我以後我仲會有得生嚟噶。姐姐唔係話落得多就一定冇我咪覺得我冇受傷嘅咩？我就唔難過嘅咩？阿哥哥，你等我哋。都好難過。阿哥哥，你等我哋先。你咁樣如果你唔係咁講嗰啲咁傷人嘅話，你哋唔好用㗎，你哋唔好聽呢個女人就講啊，呢個人成日都係為自己去搞掂嘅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呢個阿 Wing 哥，Wing 哥你唔係佢哋嗰邊嘅，Wing 哥你邊度人啊？Wing 哥你香港嘅咪？我廣州嘅。哦，阿 Wing 哥係廣州嘅。阿姐姐我話俾你知，你呢個女人一直都自我為中心，好強嘅，啊，仲要成個地球要為咗佢而受。哥哥仔，我俾個總結俾你聽，啊，你自己去好好考慮呢個女人，真係唔可以同佢一齊，你知唔知？呢個可以為咗佢自己去傷害其他人嘅。本來我都完全唔要咁多人其他感受嘅。勸，我本來都唔勸人離婚嘅，不過哥哥呢個女人太任性啦，佢要視生命咧係冇價值㗎。哥哥，如果你係即係仲想有小朋友嘅咧，你就揾個第二個啦，決絕啲唔好呢個女人啦。已經知道。你唔好錯自己仲後生，知唔知？你睇下我，咁我爸年紀又大啦，我媽身體又唔舒服，我同你講，你要買響歌，有啲人啊，有啲菜可以原諒，有啲菜唔可以原諒啦。咁你哋都有外家噶嘛？咁我爸媽都養咗我咁耐，咁佢有少少求助於我，我冇理由唔幫要我攞我，係20個出嚟去填你屋企。係啊，姐姐講乜嘢啦？其實你等等先，你嘅意思即係你等等先啊！你嘅意思係乜嘢？哥哥你講講先，因為我聽唔到你講嘢。我係話你哥生仔究竟關我咩事啊？係都要逼我攞呢20個出嚟去填你屋企，咁係咪唔使還㗎？之前咁帶你老母去醫院嗰度睇病，啲錢又係我俾嘅，你屋企起屋啊，都係我啊，10個啊！你攞咗10萬出去係咪啊？你幾時俾得到我啊？10我個啊！媽想要個我已經俾咗嗰件好多㗎啦。唔係啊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嗰啲冇可能要我去填噶。同埋我姐姐啊，喂，你老公冇義務去幫忙你咁多，你外家，佢算係一個好男人都好，佢盡咗佢自己嘅能力噶啦，佢都視你阿媽為自己阿媽啦，你唔好咁，即係你踩一步兩步三步。我知啊，呢個女士啊，呢個女士啊，唔該你唔好講住先啦。即係佢好想要個仔仔噶嘛，咁我你知噶啦，咁你冇啊。呢個女士唔該你唔好講住先啦。呢個問個孫噶咋，我就想今次再幫佢一次啦，呢個女士啊，好冇？呢個女士啊，你可唔可以收聲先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講住先啊？你聽我講啊，頭先你講咗一句話乜嘢啊？你媽媽想要抱個孫，然後咧你奶奶想唔想抱個孫啊？你老公想唔想抱個仔啊？唔好講其他啦，我哋仲可以生其他，我哋而家唔好講其他。我有你答我呢個問題啊！我年紀又唔你答我呢個問題先啦。我仲可以生噶。喂，你唔姐姐啊，好話年紀晒啊！你回答我呢個問題先。你媽媽要抱孫，你奶奶要唔要抱孫啊？你老公要唔要抱仔啊？你講啦，答我。要嘅，所以我依家我咪知錯咯。要嘅，你點做嘅咧？要嘅，你點做嘅咧？唔係要嘅，你講咗要嘅，你自己點做嘅咧？你自己點做嘅咧？你知道錯，你真係你知道錯，自己錯，你承擔你嘅責任先得㗎。節情，你唔好咁激動，唔好咁激動，一個一個嚟講，一個一個嚟講，唔係佢你唔好咁節情。係，你自己點做嘅咧？你話啦，你講啊。俾我講句啊，姐姐啊，佢哋係男人，我係女人，我知道女人有幾痛噶，冇個 BB， 同埋你個思想唔啱啊，唔係話落一次咧就唔會冇事噶，有好多人因為落咗一次冇咗一個 BB 咧
就以後都冇得再有噶啦。你明唔明呢個道理㗎？你咪神㗎！人哋嘅老公我真係知錯啦，老公。人哋嘅老公，我真係俾好中肯嘅建議你。我知道錯啦，呢個世界就係得你一嘅咋，就係得你老豆老母你阿公冇我㗎，我永遠都係排最後面㗎。你可唔可以聽聽人哋講嘢啊，姐姐？姐姐，你可唔可以聽聽佢講嘢啊？你講下，姐姐，阿哥哥你講乜嘢？我係講你啊，你嘅世界係得你自己，仲有你屋企人，你阿哥、你阿媽、你阿爸。我咧永遠都排唔到㗎，永遠都係最後。依家哥哥，你係提款機嚟㗎嘛？BB 都唔要啦，你就係想我攞20萬出嚟，逼我攞廿個出嚟啊！你有冇諗過㗎？你唔係咁刮過嚟㗎。係啊，你自己真係要好好考慮，呢個真係唔要得，唔係講笑。我講埋呢嗰個世界句啦，我講埋呢句落去啦，姐姐，你咧係圍住自己轉，同埋你咧卡測咗個生命，有業報，有呢個咧係業報嚟㗎。你老公走咧，亦都係好正常嘅事嚟㗎。阿哥哥，你諗清楚，仲要唔要呢個老婆啦？佢自生命太低廉價啦。我落去啦。佢依家咁嘅態度，你認為佢認錯咩？佢成日都為自己喺度狡辯。阿姐姐，你係咪想你老公俾多次機會你？你嘅心態係咪咁樣？係啊，我依家我就想俾多次機會我咯。妹妹，你唔好嘈住，我幫你。妹妹，我上嚟幫你㗎，妹妹。嗱，妹妹，多謝你。你唔好嘈，我講嘢，我希望你唔好嘈，我唔想話小怨俾人抬嚇。你講。各位等我講完先嚇。嗱，妹妹，你嗰日上嚟講，我全程聽到。你嗰日有一句説話好緊要嘅，我聽到今日都仲記得。嗱，妹妹，如果你係想你老公同翻你嘅，你今日上嚟嘅態度唔係咁，你今日上嚟同嗰日上嚟嘅態度一樣，仲係冇一句係歉意，冇一句覺得自己係錯嘅，妹妹。嗱，哥哥，你聽完我講之後，你嚟唔嚟係你嘅事嚇，因為其實我都贊成你係嚟，因為你個 B 唔喺度。如果你個 B 喺度，我會勸你，但個 B 唔喺度，我唔勸你。點解我會唔勸你咧？哥哥，我聽住嚇。嗰日你老婆講咗一句好緊要嘅説話，佢話點解要落咗你呢個 B？ 仲有另一個原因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係陀住一個係女可以落咗佢，下次再要。哥哥，如果當佢下次再係嗰陣時，再去驗又係女，我相信你老婆一樣去夾咗佢，因為喺你老婆嘅認知之中，佢係重男輕女得好緊要。哥哥，你聽住，仲有姐姐，你頭先講咗20個，你聽住姐姐，等我講完先。你頭先講長命債長命還，點還啊？你阿嫂已經3個，而家第4個。好啦，當萬一今次做完之後仲係女，佢又要做，點還啊？點長命債長命還啊，姐姐，你係根本冇諗住還。你諗下，你以今時今日嘅呢個經濟啊，而家今日咁高嘅，你點還呢20個？你自己一啲未養起，好啦，到之後佢再生完之後冇錢養啦，又要問你老公，你點還？新嘅舊嘅未嚟，新嘅又嚟嘅嗰啲債，姐姐，如果你係想翳翻你老公，唔係咁嘅態度啊，姐姐。你一日到黑就話你老公唔愛錫你，你藥物過敏咁耐，成個星期你老公唔關心你，姐姐換位思考啦。我個嗰個唔知我個 B 啦嚇，親手俾我老婆去咔嚓咗，我仲要去討好你啊，去氹你啊，去關心你，講一句你係我個 B 嘅殺乜嘢兇乜手啊，我仲要嚟討好你啊，係咪啊，姐姐？你到今日仲未攞到一個好正確、好認錯嘅態度出嚟。哥哥，我依家過嚟咧，我就係姐姐，我未講完。哥哥，你聽我講。你呢啲叫認錯咩？咩叫唔落都落咗啊？仔女我都要㗎。哥哥，你聽我講。你點解要夾咗佢啊？我講完啦，我講完先好唔好？再講咩？我唔理。點解依家要俾我做呢件事啊？我心真係阿哥哥，你唔激動住啊！可唔可以等我講完先？你講下明上身。我把聲蓋住你哋。嗱，哥哥，你呢個老婆係唔值得你愛㗎。第日啊，我唔知道佢一任性起上嚟，嗰啲公主病一起身嗰陣時啊，發起上嚟，我唔知佢傷及到邊個。當某日你再紅翻去之後，你阿媽唔過意激嬲佢，我驚咔嚓個唔係個 B 啦，係你阿媽啦。呢個老婆好恐怖啊，哥哥，我都係女人啊。如果我係因為我嘅意外，我嘅唔小心導致我冇咗我個 B，我會痛噶。但係呢個妹妹唔係啊，係親手咔嚓自己個親生 B 啊！呢啲女人好恐怖啊！你咁講就唔啱啦！
你話你幫我，但係你真係冇真係冇用嘅，佢將所有嘅責任都推卸到人哋身上。點解要冚咗反正搞到人哋造成佢嘅錯誤，將佢啲錯誤嘅推卸到人哋身上。咁依家又唔係冇嘢做。哥哥，你聽你就聽下。係咪啊？你如果你係好聲繼續生咁，你活嘅，話要幫我，但係你依家唔係咁喎。你依家講嘅嘢好似你屋企每一個人嘅生命都會有危險，我就係咁講啦，哥哥。呢個女人唔值得你愛，太恐怖，自己嘅親生 B 都可以親手咔嚓嘅。你話呢個女人幾毒啊？一個過嚟啊！一肚壞水啊你！你話平常心一肚壞水係咪？你覺得我要點樣會再幫你啊？之後咧，句句都係窒我，即係句句都話對我唔利嘅，嗌我老公同我離婚。咁啊，平常心都錄咗佢啦嗱。咁啊，你覺得平常心講得唔啱係咪？你呢種人你個哥哥我同你講幾句啦，講得唔啱啦。真㗎，你唔係呢個哥哥，呢個哥哥你聽我講幾句啦啊！你頭先都聽到嘅，我問你老婆㗎係咪？佢話你外母嗱想抱孫。咁我問佢，你阿嫲要唔要抱孫？你要唔要抱仔？你老豆老母想唔想抱孫啊？佢點講噶啦？咁梗係要噶啦，呢啲啦。咁我想問你啦，你嫁咗俾你老公，咁你老公個老豆老母都要抱孫噶，唔單止你阿嫲，你阿媽要抱孫噶。所以我知錯啦，我翻去我會好好咁養好個身體啊，幫你托翻個。頭先哥哥你唔好講咗啲係。你依家唔係哥哥，之後你個心都係諗住要我攞20個出嚟。聽到，咁你又點樣？我前幾日